咁尋日講咗呢個貴陽呢個城市啊，我唔係太中意。咁啊，跟住評論區入邊咧，大多數朋友其實都係好同意我呢個講法嘅，即係去玩過嗰啲人啊。咁啊，但係當然都會有少部分嘅人就唔係啊，貴陽唔係咁樣啊，或者係甚至乎有啲人係講話你廣州仲撚亂過貴陽啦，係嘛？嗰啲電雞啊呢啲路嗰啲嘢，確實啊，佢講話廣州亂咧，我絕對係100%同意嘅。廣州你同好多城市比起身嘅話，確實係比較亂少少。但係若然你將呢個廣州同埋呢個貴陽擺埋一齊嚟講嘅話咧，咁啊唔地道、唔客觀。你唔可能因為佢某個點啊，或者例如一個電動雞啊，或者一個布匹市場嘅亂，跟住你就講話成個廣州係亂嘅，呢個係唔合理嘅。啊，廣州絕大多數嘅地方都係好規矩、好乾淨啊，同埋相對嚟講係 OK 嘅呢個城市管理上邊嚇。咁貴陽呢個咧就完全唔一樣嘅，佢係成個面亂，明唔明啊？成個面係爭亂差，知唔知啊？你如果講貴陽嘅話，你只可以講出佢某個點可能係乾淨少少嘅，啊某個好細嘅區域係乾淨少少，但係佢成個面係污糟邋遢嘅。咁至於你話旅遊過嚟廣州有閪嘢睇咩？咁相對嚟講，嶺南地區都係發展得比較遲少少，而且嗰陣時嘅講法叫做南蠻之地啊嘛，好多時候都係流放嘅，又唔係嗰啲古都係嘛？所以你根本冇咩嗰啲名勝嘅。咁你話靚嘅自然風景，廣州亦都冇，唔通我叫你去睇珠江夜遊咩？唔通叫你去上呢個白雲山咩？根本攞唔出手。所以你話你嚟廣州玩 O 唔 OK？ 但係你就唔好去行咩廣州塔啊，唔好行呢啲路嘢，你唔好亦都唔好去行咩太古匯啊、正佳咩北京路啊、上下九呢啲冇必要行。我覺得過嚟廣州旅遊，你係正正經經直接就將你個酒店就訂撚咗喺呢個海珠區，即係河南啊，我哋講法嚇。舊係舊啲，但係你既然都係嚟廣州食㗎啦，係咪先？咁講食嘢，除咗你話啲老城區上下九啊嗰啲咁嘅地方啊，食啲老字號嗰啲小食之外，講真嗰句，好多好食嘅啲酒樓啊，或者係嗰啲餐館啊，都係集中喺呢個海珠區㗎啦。我平時宵夜都專登同天河走去河南食啦，係嘛？就係呢個咁樣嘅情況，所以過嚟廣州嘅朋友啊，如果諗住話旅遊嘅話，你唔好一個兩個人嚟，一個兩個人嚟你食條毛咩？你肯定一群人過嚟食。外地嘅朋友你聽得明就聽，聽唔明都冇辦法嚇，我懶得打字幕。